心毛病就係咁咯，喘氣。點解無端端喘氣係嘅？喎係嘛？嗱，呢種狗係呢種狗係最曳就係。佢個鼻短啊嘛，所以嗰個呼吸道係。即係錄定佢又話俾醫生聽佢咁啊。係啊，錄定。陣間冇事㗎啦，乖。我未我第一次見到最新。佢緊張啊，或者咩啊？唔好掂佢。有擘大口嘅。有佢自己去索。冇事啦佢。冇㗎。但係點解冇好似哮喘咁嘅？咁㗎呢啲狗，佢鼻短啊都話。佢個鼻係最親，因為佢。冇啦咪啊？冇啦。日日都有㗎。唔係，一時一個禮拜都冇一次。佢個樣都好似佢都唔辛苦㗎，係佢。等於人哋哮喘咯。啊！佢咁樣吸咗喺身。佢用邊度吸？用鼻啊？佢唔用鼻，佢用口嘅，佢唔擘大口嘅樣。呢種狗係咁。